總價30萬咧就可以擁有一套呢個房源啦。之前有冇嗰啲小產權人哋就覺得冇房產證，一啲保障都冇。依家呢個價單又平，性價比又高，又有房產證，大家應該冇咩可以講噶啦嚇。呢度就屬於我哋一個生活區啦，我哋自己嘅一個獨立嘅空間，擺咗一個2.3米嘅一個大床嚇。呢個床係非常之大嘅，空間嚟講嘅話，呢度都有成30方左右啦。Hello， 大家好，我係阿 Moon 啊，話今日落緊雨咧，都想分享一套好特別嘅一個屋苑俾到大家。咁阿 Moon 依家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屏山區呢度嚇，由深圳嘅屏山區呢邊，想同大家分享一套咧就。其實有啲搞笑嘅一個房源咧，但係佢真係有幾特別嘅。咁佢呢個名咧就叫啟興生活區。點解叫生活區咧？因為呢周圍呢啲咧全部都係佢呢邊政府單位嘅一啲宿舍樓啊、生活片區嘅一個位置啦。因為我樓下呢個位置咧就係佢嘅屏山嘅車管所同埋佢嘅行政服務中心啊、交警大隊啊，全部都係我哋樓下。你睇泊咗咁多車就知道啦。咁我哋要分享咧就係呢個屋苑嚟嘅，呢個屋苑咧係咁樣嘅一個情況。佢之前啲政府單位咧想分俾嗰啲家屬嘅一啲宿舍樓嚟嘅，但係佢有房產證嘅，不過佢係唔可以貸款嚇，要一炮過。總價30萬咧就可以擁有一套呢個房源啦嚇。之前有冇嗰啲小產權人哋就覺得冇房產證，一啲保障都冇。依家呢個價單又平，性價比又高，又有房產證，大家應該冇咩可以講噶啦嚇。咁呢個面積嘅話就30個方嘅，佢可以做到民水民電通到燃氣嘅嚇。咁我哋樓下呢度咧，左手邊就係我哋嘅燕子嶺嘅一個雲巴1號線。咁雲巴1號線咧，我哋可以直接通到我哋嘅屏山高鐵站啦。同埋28年會準備開通一個19號線嘅一個，都係屬於屏山嘅一個專屬嘅地鐵線啦。咁有地鐵喺呢邊嘅話，我哋去翻其他地方其實都係好方便嘅。去到我哋嘅蓮塘關口啊、羅湖關口啊、福田關口呢啲時間咧，亦都係大半個鐘。打車嘅話40蚊左右就可以到噶啦。40零分鐘啦，唔好話有咁死30幾分鐘左右，反正就40分鐘左右可以去到我哋各大關口。咁周邊嚟講嘅話，佢個生活配套就比較啱我哋。陪讀啊，因為呢度有個外國語嘅學校，就我哋呢一座樓咧，幾乎都係嗰啲家長陪讀嘅，又或者係呢啲政府單位嘅嗰啲宿舍樓嚟嘅，所以住喺呢度咧，安全感係爆棚嘅嚇。樓下有啲蜂巢櫃啊，咁我哋平時買個廢底咧，直接喺度攞就得啦，唔會好似我哋喺深圳嗰啲一定要去排隊去驛站嗰啲地方攞啦嚇。咁生活超市嘅話，我哋路邊其實係有生活超市嘅，只不過你話要大型嘅 shopping mall 咧，我哋需要開出少少去10分鐘左右嘅時間，有天虹商場啊、咩嘉湖沙華廣場啊、馬聯山嘅咩城市廣場咧，都係嗰邊嘅比較中心個位置。呢度入到嚟咧，就係屬於一啲比較入面個地方，因為佢啲政府單位咧，佢唔會話擺得好中心個位置。咁好啦，跟住有冇睇樓先？咁俾大家睇下呢個特別嘅房源係點樣嘅嚇。咁佢呢度就屬於一啲生活呢啲宿舍樓嚟㗎，所以佢叫生活區。住嘅人咧都全部都係啲宿舍啲家屬咁樣啦嚇，所以呢一套咧佢有房產證，但係唔可以貸款啦。咁我哋呢一套咧都屬於一個端頭位置嚟嘅，門口呢啲位置咧都係屬於我哋自己㗎，好似隔離嗰啲一邊全部擺滿晒，其實冇問題，冇阻住人哋個角度係冇問題。我見咗呢間咧都係一樣30個方咧，擺咗2個上落床嘅上下架嗰啲床，所以住咗啲人口住咗四口人喺度。但係我哋呢一度咧就比較舒服啲啦，一個休息嘅空間，然之後入到嚟廚房位又可以通到燃氣。呢度其實本身係屬於一個贈送嘅一個面積嚟㗎啦嚇，咁屬於一個有冇花園啊？咁佢改成一個露台，然之後通到個燃氣嘅，可以民水民電，然之後又可以明火煮食啊。咁呢啲之前佢就話攞嚟出租啦嚇，租俾人哋啦。依家你如果買翻嚟嘅話，自己住其實係幾好嘅，咩都有齊嘅，又可以煮食啊呢啲，咁都有翻個窗個位置啦，望出去咧。對面呢啲周圍咧，下邊都係我哋啲行政服務中心啊，同埋我哋啲咩車管所啊、交警大隊啊，全部都喺呢度，所以住喺呢度其實係非常有安全感㗎嚇。咁行翻入嚟睇下，呢度就屬於我哋一個生活區啦，我哋自己嘅一個獨立嘅空間，擺咗一個2.3米嘅一個大床嚇。呢個床係非常之大嘅，空間嚟講嘅話，呢度都有成30方左右啦。
有翻個大窗嘅位置。我哋呢個樓層咧就係8樓嘅位置啦嚇。望出去咧，其實呢邊周圍咧都係啲啱先講咗嗰啲咩宿舍樓啊，或者我哋啲車管所。你睇右邊幾多車，就係啲車牌啊，上車牌。好似阿妹部車上車牌，我都係嚟到呢度嚟上車牌啊。因為呢度深圳嚟講係靠近惠州最近嘅，我成日惠州跑嘅話，我都係嚟呢度上個牌，所以都係好方便嚟呢度。周圍嘅話，你話配套嘅話，買嘢食可能我哋就要出到去啦，飲飲食食呢啲就樓下就冇咁齊全嘅，但係啲咩超市啊、生活超市呢啲幾乎嘅係有嘅，就基本嘅係有嘅嚇。咁呢度就做咗一排嘅書櫃啦、衣櫃啦，到時我哋其實可以呢啲全部唔要佢，換翻我哋新嘅，做翻個訂製櫃，比較有住家嘅嗰啲 feel 啊。咁茶台啊、雪櫃位置、西門子嘅。咁入到嚟個廁所咧，其實空間嚟講都算幾大氣㗎啦，只不過佢冇做呢個乾濕分區啦。洗衣機細細嘅洗衣機，咁淋浴區啦、廁所位同埋呢個洗手盆嘅位置，亦都其實都係齊全嘅。最主要呢個價單較細平啊，30萬就可以攞低我哋呢個30方㗎。咁之前阿 Moon 拍嗰啲咩小產權，人哋就話冇紅本，呢啲係完全有紅本嘅，大家唔使擔心。30萬你就可以有喺深圳呢度買翻套物業啦嚇。咁我哋啲周圍咧就有我哋嘅呢個19號線係準備建緊嘅一個19號線，都係我哋屏山呢邊嘅一條專屬嘅線路嚇。咁我哋都可以去轉乘其他嘅線路啦。依家有嘅話，有我哋嘅環巴環巴1號線可以直接到我哋嘅一個屏山嘅高鐵站。咁屏山高鐵站嘅話，我哋再轉乘高鐵去翻我哋嘅一個西九龍啊，呢啲都係好方便，或者深圳北站啊，再轉乘嘅時間嚟講嘅話，你唔想咁麻煩，我哋就喺呢度 call 部車翻到我哋嘅蓮塘口岸，亦都係40分鐘左右嘅時間，40幾蚊就可以到㗎啦。咁呢啲可能價錢會比較高啲，成本會比較高。如果係60歲嘅長者，我哋坐咩雲巴1號線啊，坐地鐵線呢啲係唔使錢嘅。咁我哋19號線咧就有一個燕子嶺嘅一個站啦嚇，依家係有嘅，不過依家就係通過雲巴真係好得意，佢呢個屏山專屬嘅一啲雲巴細細部嘅喺上邊咁樣行駛嘅嚇。咁所以呢個性價比嚟講嘅話係非常之唔錯嘅，反正我個人覺得係性價比好高啦，30萬你就可以攞到呢套物業啦。咁呢個物業費亦都平咧，1個8嘅一個物業費。咁好啦，呢一集啊，咁就分享到呢度，一眼望晒，唔使講太多嚇。咁如果想要詳細資料嘅話，可以 call 下上邊阿 Moon 嘅一個QR code，或者打我嘅電話，大陸嘅、香港電話都有嚇。好，下集再見，拜拜。